大家好，我係 Anita，今日係2025年嘅10月31號，大家好。好啦，今日呢，我就想同大家呢，就講一個網台啊，係啊，雖然我都好少聽佢嘅，咁但係最近我啲朋友就叫我聽一聽，睇下裏裏有啲乜嘢係覺得係有啲問題啊咁樣，佢哋聽完之後呢，都有啲嬲嘅咁首先我要講翻呢，就係呢個我睇到一啲事情啦，咁希望同大家去即係解釋翻咁我本身我呢個台呢，太開心呢，大家都知道㗎啦，我就係一個廚師嚟嘅。咁我就當然啦，之前就喺 iBand 做啦，咁但係呢啲都係過去嘅事㗎啦。咁但係呢，我都可以用翻我嘅知識啦，我 knowledge 啦，就去講翻俾大家聽，究竟你哋睇嘅嘢係咪睇得唔夠深入呢？咁樣，咁我就想同翻嗰個 KOL 解釋翻，同埋佢係有啲嘢，我覺得有啲係好大嘅 question mark 咯，同埋有啲嘢肯定咗呢，佢係會牽涉到法律嘅層面㗎啦。咁我為佢擔心啦嚇，咁我好想提醒佢做事呢唔可以亂嚟嘅嚇，唔係話要去刷流量或者係要去點樣做，咁樣你就可以係點樣啊？好似一班嗰啲咩大話聯盟咁。咁呢度呢，就係嗰個 KOL 法國妹啦嚇，你好。咁呢，我睇到呢，你啱啱出嗰條片呢，應該係兩三日到啦 ，right？ 咁呢，我就聽晒呢段片嘅，咁你就 post 咗呢一個嘅話向太啊Eileen 向太就寫哥哥啲嘢咁樣，咁呢，就我好話想話俾你聽，向太呢係冇收過呢個資料，同埋係Eileen 直接打電話俾向太，同佢講呢件事嘅，咁哥哥件事嘅。咁所以大家最近都聽到向太又出嚟講哥哥件事啦，係咪？而向太亦都俾人去攻擊啦，而向太同埋向生都係出咗嚟做個記招啦，解釋翻佢哋冇揸人錢冇破產嗱，啲人係傳得好犀利㗎。自從向太去講哥哥件事嘅時候，有人去惡意去攻擊向太，咁但係向太向生佢哋都係好有義氣嘅人嚟嘅，咁佢哋都唔會計較，佢為咗幫Eileen 咁樣，咁大家請唔好再做假啦。咁我想問下法國妹啦，你話 fact check 嘅話，呢啲資料你喺邊度得嚟嘅呢？你係自己做出嚟啊，定係有人俾你嘅呢？如果有人俾你嘅，你有冇 fact check 到呢？究竟喺邊個渠道得嚟嘅呢？Eileen 唔識寫中文嘅喎，Eileen 所有嘅 Facebook 全部都係寫英文嘅噃。佢識講，佢識睇，佢唔識寫。OK，咁呢度係有網台雨後陽光都有講過㗎啦。因為余麗莎女士同Eileen 即係奇小姐 Miss K 呢係朋友嚟㗎嘛，好多年前㗎啦嘛。咁佢哋雖然中間冇乜聯絡，但係最近都有聯絡返，咁講晒所有Miss K 嘅所有嘅情況啦，咁樣。咁呢段嘢呢係造假㗎啦，肯定㗎啦。咁我希望大家呢就唔好再造假啦，去偽造一啲資料，去誣衊一個老人家啦，係冇乜必要咁樣做嘅。你抹黑佢又點啫？始終張臉都會返嚟嘅。你抹黑你估個仔唔會返嚟咩？係咪？個仔都會返嚟。如果真係個仔嘅話，佢一定會返嚟㗎。咁咪大家喺度等咯。你做埋呢啲咁嘅低裝嘢，去製造一啲假嘅資訊，去誤導人，去講人哋嘅壞話咁呢樣嘢我覺得就非常之可惡啦。對我嚟講啦你既然你 post 得出呢樣嘢嘅時候，你都相信呢樣嘢係真，定係你明知係假，你都要咁樣講出嚟？呢個兩個 intention 係唔同㗎。咁你自己問自己啦。總之就呢個已經證實咗呢，向太係冇收過呢一類嘅留言，而係Miss K 奇小姐，佢係直接打電話俾向太，佢哋因為係多年嘅朋友嚟㗎啦。OK， 各位明白嗎？好啦，跟住呢，法國妹呢亦都喺佢個片裏邊呢就講呢話Miss K 啦，即係奇異蓮小姐呢，佢個生日呢有個蛋糕。
個蛋糕呢就好似寫 Michelle 嘅，就唔係寫Eileen 嘅名嘅。咁呢樣嘢呢，我都想話俾大家聽，我哋一齊睇下，做一個比例啦嚇，比喻啦，就係阿翁靜晶女士，佢個英文名呢，你見到呢 Mary Jean Rimer。咁一般外國姓氏嘅人呢，外國人呢，佢哋會有 Mary 或 Jean。咁到時就要睇翻當事人啦，佢想用 Mary 去做佢嘅即係交際，去用個名啊，定係用個 Jean 啊，即係 up to 佢自己本人啦。咁佢嘅父母呢，就俾咗呢兩個去選擇，就等於我個ex 男朋友係外國人啦，咁佢叫做 Robert Benjamin。咁我唔講佢嘅姓啦，咁佢就揀咗 Benjamin。咁佢簡稱嘅 Ben， 但係呢，如果佢介紹佢自己係 Robert 都冇問題嘅喎，因為佢個身份證、佢個護照、佢個出生證明都係有 Robert 呢個字嘅喎，即係等於阿 Mary、翁靜晶律師，佢會講我係 Jean 啊，都得嘅噃，係咪啊？佢冇講錯嘅喎，因為佢個父母賦予咗佢呢兩個名啊嘛，Mary or Jean 啊嘛，所以 Mary Jean Rimer 咁呢樣嘢啦，係咪？就 is up to 嗰個自己佢自己擁有呢個名嘅人，佢想去公開場合或者去交際應酬啊，咁用邊個名？因為你咁長好煩㗎嘛，咁你咪是但攞一個咯。咁所以法國妹呢，嗱，如果嗰個蛋糕真係俾Eileen 嘅，即係 Miss K 嘅，都唔奇嘅喎。嗱，我唔知奇小姐個中間名或者頭嗰個名係咪 Michelle 呢？係有可能嘅喎，所以佢唔會作假嘅嚇，即係有可能唔係作假，可能真係佢個名嘅。我哋個思維呢係要諗得擴闊啲嘅，同埋你要了解外國人佢哋個習性，佢點樣用佢哋個名。OK， 咁呢個我想解釋翻俾法國妹聽嘅。仲有法國妹有一段嘢呢，我覺得你真係好賴嘢㗎啦。好似有兩段片呢，你就係未經許可呢，係盜用咗人哋嘅錄音，就違反咗呢一個嘅係呢個版權啦嚇，同埋呢係盜竊啦。因為你哋喺你個片呢，就係錄播咗呢，係播出人哋喺深圳啦嗰個記者會嗰度係播出個錄音出嚟，你未經得到即係嗰個原用人啦擁有人嘅許可呢，而去播出嘅話呢，你已經係侵咗權㗎啦。咁呢，你可能會接受到一個一個法律上嘅問題啦。咁呢度我就話俾你聽啦嚇，呢個肯定係㗎啦。咁就我唔知點解你要咁樣做啦。如果你係一個即係好似一個正常做嘢嘅人呢，係唔會去盜用人哋嘅錄音放喺自己個 file 度，然後再公開嘅。呢個行為呢，同大話聯盟呢係冇乜分別嘅，即係我覺得啦。That's why 即係我希望你都唔好咁樣做啦，因為你幾段片呢都好有啲嘢呢，好多 assumption 啊，you know what is assumption 啊，做到好多假設嘅嘢。假設嘅嘢呢冇問題，但係你假設呢係想抹黑人哋呢，就唔得啦。你假設呢，如果你假設係得比較合理啲嘅呢，我認為冇問題咯。咁可能喺你自己個人生經歷可能唔同啦，冇呢個經歷或者冇呢個知識呢，你就有呢啲咁嘅推測都唔定嘅。譬如你話佢哋租屋。Miss K 去租屋，奇異呢我唔講奇異呢，我講 Miss K 啦。Miss K 佢就租屋，咁租屋即係點啊？唔奇嘅喎，因為你知唔知好多人都係會咁嘅喎嚇。佢哋喺美國嗰邊，咁香港呢，有錢人呢，佢哋自己買物業呢，都唔會用自己私人名嘅，全部都係開咗個有限公司嚇，可能係 overseas，可能係本地嘅公司去做買賣嘅。咁所以就唔會 under 佢哋自己嘅名嘅，咁亦都係關乎稅務嘅問題啦。可能作一啲 expense 啦，係咪？可能自己公司做啲 expense 用翻嚟租屋咁樣，股東租屋咁樣，咁可以做啲 expense 啦。咁呢啲都唔奇嘅噃。咁好多呢有錢人呢，佢都會咁做嘅。尤其是我哋接觸咁多啦，我以前做銀行啦，咁呢樣嘢呢，就係絕對唔奇嘅。咁希望呢，法國妹呢，你注意翻呢件事啦。咁另外呢，就講到 Miss K 個爹哋啦。咁如果你有留意到雨後陽光個
嗰個情況呢，你都會知道呢。其實呢，Miss K 嘅爹哋呢係之前呢係做高官嘅，喺香港做高官嘅，後尾呢就冇做啦，跟住呢就係自己做咗生意嘅，咁所以呢，佢嗰個係商人呢，都係冇，即係佢係 merchant，即係一個係merchant 都冇問題啦，因為佢都係後尾轉咗做商人，之前係有做高官嘅，係1950年代啦嚇，OK，佢係應該係1951年入職去做嗰個高官嘅。咁我只可以講到呢度，因為人哋嘅私人名呢，我就唔想去 disclose 啦。咁至於呢，你話嗰個孫呢，係咪個孫咩 auntie 啊，個孫啊，咪仔啊，定點樣呢？咁我想話俾大家聽呢，Miss K 個老公呢係韓國人啦，咁而佢呢就係 single child 嚟嘅，即係佢冇姊妹嘅，即係佢Miss K 個 husband 係single child 啦。係冇姊妹嘅，咁所以呢，唔成立嗰個小朋友，即係個孫呢，係祁依蓮嘅 husband 嘅家姐或者細妹嘅小朋友係唔成立嘅。咁呢度 100% 話翻俾你聽。咁呢個呢，就係仲有一樣嘢呢，就係雨後陽光余麗莎女士呢，佢從來冇講過呢Miss K 呢係貴族，只係mention 過佢嘅出身係唔錯嘅，即係屬於一個唔憂柴唔憂米嘅家庭即係屬於係一個係金菠蘿，因為佢得一粒女啦咁同埋呢，就佢哋之前佢爹哋係高官啦，後尾做咗生意啦，咁佢媽咪應該都係做生意㗎啦，咁所以佢哋Miss K 佢唔係貴族，貴族係咩意思啊？貴族係有即係皇帝嘅血統啊嘛，係咪啊？呢啲係咪算貴族啊？係咪啊？即係有皇帝嘅血統啊，或者曾經做過即係好以前嗰啲好勁嗰啲，好似許紹雄咪咯？許紹雄佢祖先可能係喺朝廷做過事嘅，咁都唔算貴族嘅，你都唔算只係顯赫啫，到尾去到貴族。貴族即係你有皇室嘅血統，咁就叫做貴族。咁Miss K 係冇嘅，只係佢爹哋係做過高官，係一個生意人咁樣。咁佢出身呢，就唔係一般家庭，係比一般家庭好啲嘅啫。咁大家呢，就唔好將呢啲事情呢，係將佢係扭曲咗。OK，咁同埋呢，佢住喺邊啊？係咪貧民區咩高層住宅區啊？其實同張念呢件事呢冇關係嘅。咩成日都搬屋啊？咁你又知道人哋嘅家庭嘅情況咩？你有冇了解過呢？你唔可以話點解你成日搬屋啊？咁張念咪好慘咯？咁你係一個 assumption 呢？呢個我認為呢係非常之係點樣講？好似一個真係作出嚟嘅咯，係咪？你要首先要了解人哋嘅家庭狀況，你先可以講出呢啲事實出嚟嘅事件出嚟，或者你點樣去一個推測冇問題嘅。但係你話佢咪好慘咯？佢成日搬嚟搬去咁，你了解佢哋家庭嘅歷史咩？佢哋發生過咩事咩？你係一概不知噶嘛？你唔可以話好慘咩？點解你唔可以中立啲呢？你會唔會係做生意啊，或者係咩情況？你要去走唔同嘅區呢，或者係 city 呢咁樣，咁想問下啫咁樣我覺得做人呢就會比較好啲咯，即係唔好講到咁刻薄咯。張念佢從來冇對佢媽咪有過任何嘅怨言，一個好孝順嘅人。據我所知，我聽到嘅就係咁樣啦。OK，咁就算大家好似有啲網台咁樣講如果呢Miss K 呢佢就離開咗嘅時候呢，咁呢件事呢就不了了之啦，係又搭唔到棚啦。我想問下點樣搭棚法呢？如果冇張念呢個人嘅時候，如果一啲人想懷念紀念翻張國榮先生，做一個比較簡單嘅紀念館，你估就係張國榮呢個名唔會有號召力咩？無需要搞張念呢個人出嚟搞一大壇嘢，或者 Miss K 出嚟搞大一壇嘢，係令到佢哋嗰個咩你哋所謂講嘅 business plan 會係好成功咯，係唔需要咯，就係攞出張國榮先生呢個3個字已經係好有號召力㗎啦。大家都會，如果嗰個紀念館出咗嘅時候，大家都會去想懷念
一下呢一位天王巨星㗎啦，係唔需要作出呢啲嘅事出嚟嘅。我希望大家要明白，去諗深一層，唔會因為要攞呢件事出嚟彰顯有子有孫呢件事出嚟去賺大錢嘅，係唔需要嘅。反而唔整仲好啊，仲清靜啊，係咪啊？嚇，直情攞阿張國榮先生嘅作品出嚟俾大家懷念，然後呢，就係已經夠號召力㗎啦，大家係咪？我希望大家可以清楚我想講嘅嘢啦。咁啊，法國妹呢，我同你就唔識㗎，大家都知㗎啦。咁你所做嘅嘢呢，我就想俾你澄清下，即係我喺呢個係唔係喺你嘅角度啦，即係我想同你傾翻啦。因為你講嘅事情呢，我覺得都好特別咯，係啊，即係個思維上邊呢，係個邏輯性上邊呢，係咯，我有啲 question mark 咯，OK。咁如果你有咩問題，可以問我啊嚇。咁雖然我係一個煮飯婆，一個廚師，但係我都讀過係我唔敢講話好叻啦。咁我都喺銀行做過啦，見過唔少人物啦。咁一啲即係大戶嘅操作，我都會知係點樣嘅，同埋佢嘅邏輯呢，都希望呢，即係各有錢人嘅邏輯呢，係同我哋一般呢係唔同嘅嚇。咁希望我哋了解多啲啦嚇，咁樣。OK，咁好啦，跟住呢，我就想講第二樣嘢啦。咁呢，你就係頭先又講咗即係Miss K 呢單嘢啦。咁我就好想講翻呢，我好想同大家講我自己本台嘅立場啦。咁有啲人留言話俾我，你係咪係唔接受一啲真正嘅證據啊、事實啊？咁我本人梗係唔係啦。但係我睇到啲嘢，我覺得我要去查清楚，我先會去講，同埋我用我心去做呢一件事，做我呢個台。大家都知道啦，我呢個台呢係唔收盈利，唔會有咩計流量 whatever。我只係將社會嘅不公或者對人嘅不公，我睇到嘅我講出嚟，想將呢一件事呢係話俾大家聽，大家去用個思考，即係獨立思考啦嚇，同埋對社會有貢獻啦。呢兩件事呢，我係好想做到嘅，即係希望大家有獨立思考啦，同埋係對社會有貢獻嘅。That's why 喺呢年紀裏邊呢，我就感受到呢係有一班人啦，尤其是嗰個大話精呢，做嘅事呢，就是非常之可惡嘅。咁我係對一啲作奸犯科嘅人呢係特別，即係我譬如我個台，我唔會攞啲即係人哋嘅私事啊、即係嚟去講啊。呢啲係娛樂嘅嘢，我就唔講咁多嘅，因為唔關我事。同埋有啲娛樂台，你自己會講，大家即係八卦下、開心下、輕鬆下。但我呢個台呢，我係希望將一啲社會嘅不公啊、一啲犯罪、作奸犯科嘅人啊嚇，咁呢啲呢，將佢哋嘅真面目呢，係想話俾大家聽。嗱，我唔代表我一定係啱，但係將我睇到嘅嘢，我有好多疑問，所以我哋有獨立嘅思考。你哋唔好就係聽完就算，人哋有幾十萬嘅 subscribers， 你就認為佢係好人，佢係一個人設，係一個正義嘅人，你又覺得佢係好人，或者佢係一個專業人士，你覺得佢講嘅嘢又係完全相信嘅話呢，呢個佢哋就好成功㗎啦，係咪？佢可以做好多壞事㗎啦。而家正在就係 is happening， 係發生緊㗎啦。OK， 嗱，咁呢個大話精呢，佢做嘅嘢呢，實在好多嘅。嗱，佢真係一個作奸犯科嘅人呢，佢害人不淺呢，佢反政府、反中央、反國家。嗱，當然啦，我哋都係即係點講啊？我都接受唔同文化嘅人嚟嘅，但係我始終都係中國人，我不能不否認呢個係我嘅血統。但係大話精佢唔係中國人嚟㗎，大家要知道嚇。咁呢樣嘢呢，但係佢會喺呢個香港住啦。咁佢冇呢一種嘅感情，冇一種血緣嘅感情係唔奇嘅。咁所以呢啲人呢，做起上嚟呢，做反政府、反中國政府起嚟呢，佢哋會做得冇咁多枷鎖啊！佢唔會覺得佢背叛咗佢自己嘅國家嘛，因為都唔係個國家，佢只喺呢個地方住啫嘛。咁佢就可以容易做到佢自己嘅嘢啦。佢會覺得心安理得。This is not my country，you know，只係住喺呢度啫嘛。佢都唔係中國人，佢冇中國籍。You know what I mean？ 好啦，咁佢做過啲好多事啦嚇，譬如佢會搞一啲嘅
宗教團體啦，去誣衊一啲嘅好人啦，即係呢害人利己嘅事啦。個害人唔係求其害下你講下你壞話喎，係直情可以令到你會去坐監嗰類嘅喎。咁佢都曾經做過一個即係一個宗教嘅地方啦。咁嗰個宗教嗰個人士呢，亦都係收監咗嘅。咁當中呢係發生好多嘢嘅。咁呢個詳情呢，咁當然啦，我係會知道一二啦。但係我唔可以亂咁講嘅嚇。咁搞到嗰個宗教嗰個地方呢，就清盤啦。然後呢，就係入邊嘅捐款呢，亦都係不了了之嘅。咁最近荃灣有一個廟子又係咁樣啦，籌咗款又冇籌款啦，收埋嗰個賬戶呢啲錢又唔交代啦。咁呢啲呢，又係同一種手法嚟㗎啦。好啦，跟住呢，就即係我叫做非法集資啦嚇，跟住就會恐嚇人啦。好耐以前恐嚇佢個一個律師啦，曾經幫過佢律師啦，話要殺死佢啦。跟住冇幾耐呢，呢個律師呢就俾人打一身啦，甚至係毀容啦，想毀佢容啦。跟住最近有一位呢，就係阿賢哥啦，阿賢哥就係被人呢係貼咗追蹤器啦。阿賢哥呢就知道係邊個做㗎啦，就係大話精啦。咁大話精呢就想打阿賢哥一鑊嘅，想教訓佢嘅咁呢樣呢已經係備咗案㗎啦咁呢啲咁嘅呢，完全係黑社會啦。咁串謀詐騙啦，甚至係我懷疑有販毒啦同埋呢就係參與一啲反政府嘅地下組織啦一啲喺國內已經成為一個邪教嘅組織啦咁佢哋呢都係一個大嘅團體嚟嘅。咁同埋係辱華啦，好中意呢係同埋好中意呢係將一啲嘅歪理呢係洗你腦啦，透過佢嘅網台啦，透過佢嘅言論啦，透過佢嘅專業啦咁大家呢就係蒙在鼓裏啦。咁清醒嘅人有幾多呢？我希望叫得一個得一個啦。我嘅力量係有限，但係我好多謝有好多人呢慢慢清醒嚟。你唔使信晒我嘅，你哋自己去搜集啲資料，大家一齊去諗咁由舊年嘅一個喺大嶼山嘅佛寺裏邊呢，我已經睇得好清楚啦。到最後最近嘅喺荃灣一個廟寺呢，嗰個籌款方式呢，完全呢係一個詐騙形式嚟嘅，對我嚟講 ，OK。咁仲有一樣嘢呢，咁呢個係題外話啦。唔係喎，仲有咁佢有一班手下㗎嘛，係咪啊？咁佢呢都係叫啲手下去欺凌一啲婦孺啊，作一啲古仔啊，去毀滅人哋嗰個人格啊，咁然後呢，就係可以做佢哋嘅事啦，佢哋嘅利益啦，因為都係利益為主嘅咁樣。好啦，咁跟住呢，我就講返呢。最近呢，佢哋出咗條片喎，嗰個大話精咁呢就去咗一個地方，咁呢就同佢嗰個外籍老公一齊，咁呢大話精呢就叫佢外籍老公，嘿，你許個願啦。咁你知唔知呢個外籍老公講咩？I wish all my enemies go to hell， 即係話呢，佢好希望佢所有嘅敵人呢都去地獄。咁呢啲係非常之涼薄嘅願望嚟嘅。如果係一個貴族、一個有錢人、一個有學識嘅人，會唔會喺個鏡頭前面去講呢啲説話呢？咁呢啲人嘅心底係點樣呢？而當時嘅大話精仲個嘴係戚戚咁樣微笑嘅喎。咁我睇到呢個景象呢，就非常之恐怖，非常之驚啊！呢啲係壞到入心嘅人先會講嘅。一般人嘅許願，如果你係一個公眾人物，你一個大嘅家族嘅後代，你會講啲咩啊？希望世界和平啦，希望人人健康啦，希望社會平安啦，係咪啊？呢啲係一個比較大方向嘅許願啊嘛，唔係話我希望我所有嘅 enemies， 我嘅敵人去地獄。咁你嘅敵人係咩敵人？即係反你就係敵人咯，即係等於大話精一樣啦。反對佢嘅人，唔認同佢嘅人呢，佢就要做低佢要去搞佢，搞到佢冇晒地位，冇晒人格，甚至要搞到佢坐監即係佢透過呢個 media， 呢個 social media
呢個大嘅一個 speaker， 好大嘅 speaker，可以將佢個信息傳開去。以前呢，好多可能10年前呢，就冇呢個 YouTube 咁盛行嘅時候呢，佢呢個感染力呢係冇咁大嘅。咁自從佢有個 YouTube channel 呢，佢嘅感染力呢係好大嘅。佢將啲壞嘅信息，將啲假嘅信息，將啲歪理，將啲係好洗腦嘅信息，全部作入 inject 去你哋個腦度，然後你就好似一個偶像咁去崇拜，佢講咩你都信。嗱，呢啲呢就係一啲等於以前龐氏集團就係啦，龐氏騙局亦都係啦，即係哈利路亞咁樣啦，有啲就係即係一啲好一貫嘅模式咯。首先有個人設啦，令你去相信佢啦，然後佢就可以去 manipulate 啦，我唔識講中文啊 manipulate 啦，去點樣去令到你哋相信佢啦，然後去係咯 manipulate， 我唔記得中文點講 ，you know what I mean 啊嚇。咁呢啲咁嘅情況呢 that's why 我喺我台呢，我係唔會停嘅，直至到呢個人呢個大話精佢得到佢嘅點樣講佢嘅懲罰啦，可能入獄啦，即係佢要承受翻佢所做嘅事咯。如果佢有違法嘅時候，咁我認為佢係有嘅，佢係有嘅，佢做啲好陰險嘅嘢嘅。佢私人嘅嘢我唔理，即係佢私人去點樣操作啊，點樣影響人哋嘅家庭啊，點樣去破壞人哋嘅家庭啊，呢啲我唔講啦，係咪啊？但係影響社會公眾嘅利益嘅話，同埋佢令到香港好多人嘅分化，尤其是何志華呢單嘢去令到呢社會有好大嘅分化，而呢個人呢，係根本係冇呢一個嘅重婚嘅時候，你誣衊人哋，同埋如果你知道人如果真係重婚，點解你唔去報警呢？你冇喎，你直情點解你要喺個大即係佢喺個 YouTube 嗰度講出嚟呢？呢個目的係乜嘢呢？係咪先？咁好多目的嘅，我好清楚嘅。第一，製造分化，等香港人憎大陸人；第二，覺得資源分配不對香港人嚟講呢，你要作出對政府對呢一啲嘅資源分配係不公。即係等香港人呢係好仇恨，you know？呢個係好大個目的，好大個目的嚟㗎。仲有就係you know 賺到錢啦，透過呢咁嘅成年啦，講何志華呢件事，咁不斷咁樣去追蹤人哋啊。我唔知何生何太嗰度有冇係即係同你一齊去夾到個劇本啦。我覺得我認為啦我自己覺得啦，我揣測咧係有咯，唔係點會搞咁耐啫？咁但係當中嗰啲情況我就唔知啦，因為我覺得呢啲係即係點樣講啊？對人嘅點講啊？嘅 value 係冇價值嘅，只係得怨言。咁講咗成年都冇啦，係咪先？咁大家唔該，你哋去諗清楚呢件事咯。OK， 咁今日呢係講住咁多先。我希望大家知道我呢個台，我仲有講一講嘅。我漏咗講，咁大家都知道我係希望可以，我唔講我自己好正義或者乜嘢，總之我喺我能力範圍之內，而我見到有啲嘢係對社會不公，或者係有啲人作奸犯科，而我睇到，我唔會視而不見，我會出聲，我會去行動，做我市民嘅一個責任。我希望大家都同佢一樣係有呢種嘅心，咁我哋嘅社會呢，先可以回復返正常。冇咁多騙案同埋呢，我記得喺8月份呢，我就自己呢一個人呢，就揸車由曼谷4個鐘揸到去，就去到嗰個黑衣峰嗰個註冊公司嗰個地址嗰度，係由曼谷揸4個鐘，跟住警察保護我。呢啲完全呢係冇人叫我去做，亦都係我亦都方便呢，因為我喺泰國住，咁我就覺得我盡一點能力，希望幫到香港人揾出一啲可能有用嘅資料咁樣。咁呢個係出自我心，我嘅初心係不變。
大家唔好誤會，我會製造一啲假嘅信息啊出嚟啊，去誤導大家。由我今日講呢一段嘅 video，我所有講嘅嘢呢，都係冇作假嘅，全部係有人講俾我聽，證實咗嘅。呢個人唔係求其一個人話俾我聽邊個講嘅，邊個講嘅，唔係嘅嚇。咁我嘅能力，我諗大家都知㗎啦。我好海邊呢，我係識人比較多啲，同埋嗰啲人唔會騙我嘅，就係咁啦。咁呢啲人呢，都係係咯，就係咁咯，係一啲唔係捏造假消息嘅人咯。總之就係OK。咁今日係咁多先，希望大家留言啦，俾個 like 我啦，同埋同埋 subscribe 啦，share 開去啦。咁我想將我哋香港人或者一個係為社會發聲嘅人士係盡一點力，大家宣揚開去，我哋彼此努力加油，係為香港建設一個美好嘅社會而去做事，將啲壞人作奸犯科嘅人繩之於法。OK， 將啲壞人、黑心人、衰人、吸毒嘅人、圈錢嘅人、詐騙嘅人。OK，thank you，拜拜。